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躺平日記，我係 Kate。今集呢，我哋亦都會繼續我哋嘅西班牙 Tenerife 之旅，咁就包括我哋會去跳滑翔傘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就記得睇埋落去啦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早上呢，我哋就去試一試佢酒店提供嘅自助早餐啦。一個人呢，就需要8歐元。菜品嘅種類呢，亦都非常之豐富，有火腿、包啊、咖啡啊、茶、蔬菜、cereal 等等嘅食物，味道都係正正常常，冇話太大嘅特別。不過勝在呢，就係多選擇同埋簡單快捷，喺樓下就可以即刻食到早餐啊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北部嘅海灘附近行，咁我哋就預訂咗今日下午嘅滑翔傘體驗。喺北部呢，佢亦都有一個公共嘅游泳池啦，可以見到佈置其實都唔差。入場費就大概5個半歐元，咁但係佢呢啲太陽傘啊，同埋一啲嘅沙灘椅呢，亦都係要額外再加錢去租嘅。同埋呢，見到今日陽光呢都唔係話特別大，所以呢都比較少人去游水。咁喺午餐方面呢，我哋就喺商店街度揀住一間都係食返西班牙菜嘅餐廳。菜方面，我哋就嗌咗呢一個嘅烤魚，佢亦都配有巢皮嘅馬鈴薯。呢一款呢，就係喺鐵板度烤啦，再用簡單嘅調味，可以見到佢嘅外皮呢係烤到金黃酥脆，亦都帶有輕微嘅焦香，內部呢亦都係鮮嫩多汁，保留咗魚嘅原味，亦都配搭咗檸檬汁，增加清新感。除此之外，亦都配搭西班牙嘅特色醬汁，綠色嘅醬呢就係青醬，而紅色嘅呢就係由辣椒製成嘅醬汁，配搭上橄欖油。綠色嘅醬呢就係偏清新，而紅色嘅醬呢就係偏濃郁嘅味道，配搭上魚肉亦都非常之合襯。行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集合嘅地點，咁我哋就會去滑翔傘，價格呢就會係150歐元一個人，亦都係非常之睇運氣啦。如果天氣唔好嘅話呢，可能就未必有得飛啦。咁呢邊呢亦都有廁所啦，同埋 locker 可以俾你放你嘅嘢嘅。放完嘢之後呢，教練就會派發一個咁樣嘅袋啦，咁入邊呢就會有你需要滑翔傘要用嘅裝備，包括係頭盔、外套、自拍棍等等。攞到我哋嘅裝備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跟教練上車，咁佢呢就會帶我哋去到滑翔傘嘅地點。大概差唔多1個鐘嘅車程呢，我哋終於上到嚟高位啦。咁呢度大概呢就係海拔2500米。咁去到高位之後呢，教練就會指導我哋要着咩裝備啦，同埋幫我哋整理好個滑翔傘。教練亦都會陪同我哋一齊去降落嘅。今次呢，我哋總共有4個人啦，咁每個人呢就係輪流排隊去開滑翔傘嘅。開始嘅時候呢，教練就會幫我哋綁好晒安全帶啦，着好晒裝備啦，然之後就會同我哋講解一個起飛嘅動作，就係當佢發號指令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瘋狂咁向前跑，就等風力托起滑翔傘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即刻離地而起。喺起飛嗰下呢，突然間喺地下踩唔到任何嘢，好似真係變咗一隻雀仔咁樣，而且速度呢亦都唔會話係好急速咁下降，係好慢好慢咁樣，都唔會話太過恐怖或者驚嚇。飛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我哋好快就接近咗第1層嘅薄雲啦。喺穿過雲層嗰一下呢，就即刻係 feel 到係凍咗好多啦，而且呢視野亦都係俾白茫茫嘅雲層包圍，好似進入咗另外一個世界咁樣。雲層入邊嘅水氣呢，亦都係有少少嘅濕潤啦。喺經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我哋終於衝出咗雲層啦。好快呢，我哋就見到民居啦，同埋呢個泰德山，感覺呢就好似一隻雀仔喺仙境度飛緊咁樣啦。
而喺滑翔傘降落嘅中途呢，教練亦都問我哋要唔要試下幾個小幅度嘅轉彎。咁我就諗住話好啊，試下咯。咁但係點知原來佢講嘅小幅度嘅轉彎呢，係轉得超級快，而且落得超級急。做完嗰幾個轉彎之後呢，我係有少少想嘔嘅。不過好彩後來呢都冇事，而且教練呢亦都好好人啦。咁佢見到我哋好驚呢，都會安慰我哋啦，就問我哋 O 唔 OK 啦，同埋呢亦都教我哋點樣影呢先係影得最靚嘅。去到最後呢，我哋就開始慢慢降落啦。隨住我哋越嚟越近海邊呢，我哋嘅視野亦都更加清晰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慢慢咁喺沙灘降落啦。咁喺沙灘啲沙呢，其實都係比較柔軟嘅，跌落地嗰下呢，亦都唔會話係好痛。咁降落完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收拾翻我哋嘅裝備啦。等齊人之後呢，就搭翻同樣嘅車去翻我哋一開始會合嘅地點，放低翻裝備。之後呢，我哋亦都攞翻相機同埋記憶卡去翻鋪頭度。咁你亦都係可以睇一睇翻嗰啲影片係影成點啦，再決定去買唔買嘅。咁一條片呢，就需要俾30歐元。整體而言呢，我認為呢一次嘅滑翔傘體驗呢亦都非常之值得啦。咁首先一嚟呢，佢嘅價格亦都唔係話好貴啦，而且呢個島嘅景色呢亦都非常之靚。除咗有海啦、民居之外呢，亦都係可以睇到火山，同埋呢度嘅天氣呢比較穩定，大部分嘅時間呢其實都係陽光普照。咁由去集合地點等啦，去到買完嗰個影片呢，大概成個嘅時長呢就大概係3至4個小時。咁喺晚餐方面，我哋就喺 Google Map 度揀咗一間評價唔錯嘅食墨西哥 fusion 菜嘅餐廳。餐廳嘅裝修佈置風格非常之有特色，而且亦都非常之多人。我哋大概等咗起碼半個鐘呢先至有位。佢哋嗰啲凳啊、台啊、牆壁啊，都係用天然嘅石去做。主菜方面，我哋就嗌咗一個嘅壽司卷啦。咁佢嘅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融合咗墨西哥同埋日本嘅風味。炸蝦嘅外層呢，就包住壽司飯，壽司飯嘅外層呢，就再包住煎香嘅牛肉，上面呢，就有佢哋特製嘅醬汁。佢係有少少酸酸地得嚟，亦都有帶有少少奶味同埋少少嘅辣味。兩者非常之合襯，我認為呢一款呢真係嚟到呢度一定要試下。而飲品方面呢，我哋就嗌咗佢哋嘅 cocktail， 邊緣呢就滲有鹽霜同埋辣椒，面上面亦都有蛋白泡沫同埋食用嘅花瓣。除咗鹹味同辣味之外，亦都有非常之強嘅酒味。我個人呢就覺得呢杯呢有啲太強啦。除咗壽司卷之外呢，我哋亦都嗌咗墨西哥風味一定要有嘅 taco。第一款呢，我哋就嗌咗呢個章魚嘅 taco。章魚口感彈牙，再配上佢哋特製嘅醬汁呢，整體非常之驚艷。而另外一款油炸魚嘅 taco 呢，亦都非常之好食。而皮嘅口感呢，就係比較煙韌，海鮮嘅鮮味同埋佢哋墨西哥特製嘅醬汁非常之合襯。除咗日本菜，亦都有同中式嘅菜結合。呢一款呢，就係辣味蝦仁包，包皮呢，就採用亞洲風格嘅蒸包，再配搭墨西哥特有嘅煙燻辣椒酸奶油醬。我認為佢哋特製嘅醬汁呢，係成道菜嘅精華。唔同嘅包點同埋 tacos 都有特製嘅醬汁調味。而另外一款呢，就係炭燒牛肉，牛肉呢，就係採取嚟自蘇格蘭嘅 Black Angus， 配有特別調味嘅蔬菜啦，同埋薯塊，亦都有4款佢哋唔同特製嘅醬汁。可以見到牛肉嘅肉質咧非常之鮮嫩，而且木炭燃燒嘅時候釋放嘅煙霧咧，亦都為牛肉增加獨特嘅煙燻香味。呢款嘅牛肉本身就已經係嫩滑多汁，經過炭燒之後，外層有少少嘅焦味，內部咧亦都非常之粉嫩，脂肪融化咗之後咧入口即化。醬汁方面，佢哋亦都有提供鹽啦、胡椒啦，佢哋特製嘅辣椒醬啦，同埋一個比較鹹嘅醬汁。佢
佢哋亦都配有佢哋特製嘅墨西哥飯啦，份量亦都非常之足夠。不過我自己覺得有啲美中不足嘅呢，就係佢個飯呢係有啲硬啦，即係有啲似生米嘅嗰種感覺。我諗應該係因為歐洲人比較中意食呢種口感嘅飯。咁今集嘅躺平日記呢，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你想睇更加多呢一啲類型嘅影片嘅話呢，亦都可以訂閱我嘅頻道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，覺得呢條影片幫到你嘅話呢，亦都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